石地王聯賽係由健樂通贊助舉辦。哇！今日石地王 A 組次月嘅賽事，由呢個 FIFA 對住呢個澳場噶。咁啊兩軍呢而家分處呢個第3位同第5位。咁啊 FIFA 方面呢就要保住個第3啦，澳場方面呢而家喺第5啊。咁但係4、5、6位3隊嚟講呢，而家同分係爭得失球差嘅啫。咁所以呢兩軍嚟講啊，非常之着緊呢場賽事。嗱，金色衫方面呢，呢隊呢就係澳場嚟噶。嗱，而家帶住個波。但到真哎呀，初上前面又係監犯自己一個人走位，哎呀，不過我隻俾人包晒，依然俾佢出到呢球波，有冇人啊？哎呀，啱啱頂唔到啊！嗱，驗唔到頭啦，哎呀，但係頂落俾人哋，點樣搞呢？快啲清啦，冇錯，哎呀，有少少落手係咪？球證冇吹啊！哇，自己爆入去啊，遠遠搞啱掂射埋，哎呀，搞掂埋添啊！拍到埋去嘅啦，遠遠個擦膠嚟嘅，哎呀，再嚟多個添，終於係上咗呢球波，咁遠啊，係咪試下？大家俾埋側邊先，哎呀，一個彈牆，好可惜啊，俾得心多少啊，的神搶咗呢球波，碌咗嚟又係監犯，哇3打2，點樣搞？嗱，遠嘅人手緊位㗎啦，自己去添啊監犯，哎呀，自己射埋，有少少曲，好啦，又係澳場一次攻勢，咁遠想試啊，哎呀，甩手你大鑊，哎呀，再入埋好彩啱啊，腳法唔錯啊，嗱，玩埋大位，哎呀，比較遠嘅添，攞得靚啊，嗱，16號搞唔搞掂？哎呀！哇！咁遠冇人買啊！阿航試下啦，哎呀，靚波嚟㗎！澳場方面嘅角球，準備啊斬咗角球應該度射嚟嘅，遠處落頂到啊！哇，靚波嚟㗎！哎呀，應該係 keep。澳場方面咧，而家就領先緊1球。哇，遠處有人走緊位㗎啦，呢邊係自己爆入去，哇，拐埋大位射埋添！哎呀，波就好勁啊！識射高就係啦，回咗俾阿康先。哇，兩個咪拎埋啦，就走位啦，放過遠嘅，落到阿成腳啊！嗱，點樣搞啊？對住一個，哎呀！哇，呢球波差啲又俾佢搶到啊！呀！但係一下突擊喎，真係俾佢搞到啊！哇！一個行咗一個，哎呀！的神出嚟好快，一嘅同你踢咗出橫邊界外嘅，嗱俾埋側邊呢邊阿傑，哎呀！又係咁樣俾咗對方啊！呢邊阿定自己試下添啦！哎呀！靚波搏下撞入去啊！但係好似搞唔掂。哎呀！上半場呢個時間而家追埋延長雞半場，金色衫嘅澳場領先緊1-0啊！下半場就啱。下半場就啱開波嘅啫，呢球好快搏咗一個界外球，擦膠就抌咗出嚟，哎呀哇，後備入替，哇！但係藍衫幾個喺度轉埋身呢個搞掂埋啊！哎呀，地波人啊，希三又咁佢射埋添，哎呀！呢球波咁樣誤會啊，俾阿希截咗，大細龍門都入晒啊！雙方呢段時間都換咗個人㗎啦。好，但係澳場呢次架球，哎呀，咁樣漏晒啊！一次走就大攻勢，點樣搞咧？可以兩個金色衫真係俾佢搶到，前面得一個阿成喺度，真係你下反擊，哇！即刻直接同你撕扯添啊！龍門拍到咁遠落，哎呀，出嚟中間危啦！阿成，哎呀，中柱啊！呢個可能仲有機會，篤射出得好靚啊！拔高威，咁樣俾埋中間俾甩咗啊！即刻俾阿成做。轉身，哎呀！試下轉身，真係俾佢過到一個對住 keeper 嘅啫，搞兩搞大細龍門俾佢入晒3-1啦。好 ，keeper 咧接罰球，落後緊兩球應該掛住佢湧噶啦，冇錯啦，直接啊光右禁區，擦膠喺度頂到，哎呀！好轉十波啊，又係啊，一模一樣，又俾人咁樣接咗2-3，唉。俾埋兩個走位啊，監犯！哎呀，真係咁樣俾佢俾打幫啊！係咪即刻嚟一彈場？監犯近射搞唔搞掂？哎呀！球證贏咗吹長雞延長，全場澳場啊以3-2擊敗呢個 FIFA 噶。